戶主中意深色同埋深木，又要擺風水陣，設計師唔想太過老土，又想有效運用空間。由於呢間屋嘅客廳位就得8尺半空間嘅啫，咁所以我哋就做咗個玻璃磚嘅馬賽克，令到佢空間咁大啲，冇咁逼。咁同埋呢一邊咧，我哋就做咗個屏風，就我哋左隔門口直衝個窗台位嘅。咁同埋我哋個木料嗰度咧，就戶主要深色嘅。咁我哋就用咗個薰衣草，令到佢深色得嚟會冇咁即古老，咁啊 modern 少少。咁同埋呢個屏風位咧，我哋就做咗鍵層板，俾佢擺觀音嘅。咁同埋做咗啲蓮花嘅玻璃圖案咁樣，咁個效果就會有啲睇下咁樣。窗台加墊要嚟遮住下面嘅馬路，飯廳嘅薰衣草木櫃加鏡框醒醒神。再用金色浮雕玻璃點綴，側邊做高櫃加厚，令到走廊位左右對稱做風水框。套房訂做胡桃木家私，保持深色佈局。衣櫃側邊加層架，頂部留空加燈，冇咁笨重。配米色仿鱷魚皮櫃門，深淺對比夠貴氣。床頭板加燈槽，方便睇書。電動裝置用嚟升高張床放雜物。話晒戶主都係老人家，自己拎起張床好易整親㗎。兩個孫就中意鮮色，男孫就要反斗車黃。窗台加格仔旗，啱晒佢 feel 啊！女孫就要米奇，門邊層架幾 Q 色啊！圓邊深深嘅設計夠晒童真。客廁就鋪好多米奇長磚，迎合兩個細路。套廁浴缸旁邊鋪花磚夠晒成熟。櫥櫃用黑玻璃同埋胡桃木，加埋波波磚牆色，增添視覺趣味。